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嚟睇睇咧點樣將我哋手上嗰個嘅 WhatsApp 咧係連結去我另外一架手機度嘅，即係話咧我一個 WhatsApp 戶口點樣可以能夠同時喺兩架手機度用 WhatsApp 啫？係啦，嗱咁我首先咧睇翻咧我呢架後備機嗰度咧，我哋喺後備機嗰度嚟，咁我首先就要去裝咗一個 WhatsApp，你見到我已經裝咗 WhatsApp 喺後備機啦，咁我咧就撳入去個 WhatsApp 度先。撳咗 WhatsApp 呢度咧，咁就咁我就睇下邊嗰度綠色先啦，同意並繼續啦，我哋就撳同意並繼續。OK，落到嚟呢度咧，咁我哋就唔使理佢啦。咁我睇睇右上角嗰度有三點嘅，我哋撳一撳右上角嗰三點，係啦，咁出咗嚟啦。右上角三點就連結為配對裝置嘅，係見到連結為配對裝置，撳一撳呢個連結為配對裝置，撳入去。OK，佢產生咗個 QR code 出嚟，咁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咁去翻我嗰個咧係嘅主要嘅手機度啦，即係佢原本個 WhatsApp 嗰度。咁我咧就打開佢先。我而家打開個 WhatsApp，打開 WhatsApp 之後咧，我就去撳翻右上角嗰三點。好啦，你見到右上角三點，睇數落嚟咧，第四項咧就叫做已連結嘅裝置。我撳一撳已連結嘅裝置，咁之後咧，好啦。嗱，我呢度咧有一個咧係 iOS，即係我 iPhone 已經連結咗噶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想將佢連結去連結埋另一部嘅 Android 手機。咁我而家咧就撳底下邊嗰個連結裝置，撳一撳下面連結裝置。好啦，佢跟住問你咧就要用嗰個嘅編碼或者你嗰個指紋，咁我用指紋啦。OK，嗱，我跟住咧就出咗個咁嘅嘢。咁或者拎呢個嘢出嚟掃一掃我後備機嗰個 QR code，剛才嗰個 code。嗱，喺我主機度咧就已經話咧，已經係連接咗嗰個 Android 13個手機啦。好啦，咁我後備機而家都連接起嚟啦。嗱，出咗嚟啦，係咪？嗱，咁你睇睇咯。咁我咧就連接完之後出翻嚟。嗱，其實兩部機咧而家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一個同一個嗰個嘅戶口嚟嘅，啲嘢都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當你話想唔用嘅時候，你點做咧？咁樣，咁我就喺我嗰個主要嘅主機呢度咧，撳一撳翻出嚟三點，右上角嗰三點，跟住咧你都係去翻揀已連結嘅裝置，我撳一撳佢，好啦。咁然後咧跟住咧你就將 Android 13嗰個機咧，我就登出，我要撳一撳入去，撳入去，咁撳入去之後咧，咁你咧只要你登出咧，咁你嗰個機咧就會斷噶啦，嗰個後備機就會再冇嗰個 WhatsApp 噶啦。嗱，我登出，咁你再撳一次登出，嗱，冇咗啦，出咗嚟啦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幾時都好，你都可以咧，咁你撳翻入去嗰個後備機嘅 WhatsApp 嗰度，跟你撳繼續，係啦，同意並繼續。允許，然後跟住撳右上角三點，連結為配對裝置，撳一撳去，出個 QR code，跟住過翻嚟你部主機度，撳着右上角三點，然後跟住又叫已連結裝置，跟住撳個連結裝置，好啦，跟住用指紋之後咧，然後對住你嗰個 QR code 掃一次，反飛開。係啦，等一等先。咁個後備機而家就嗱即刻出咗嚟啦。咁兩個嘅 WhatsApp 都喺度嚟，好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就係咁做啦，係啦。